好，我係 A 姐。嗱，我今日咧就想講下咧，即係點解我要拍片咧？其實即係我想拍片個原因咧，就好想分享我以前咧，即係有啲錯嘅概念啊、觀念啊，對於糖尿病。咁好啦，做咗好多唔啱嘅嘢啦，做咗好多即係自己以為係啱啦，亦都做咗好多又係唔啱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經歷咗30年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咧，我好想咧拍片，將一啲咧啱嘅食物啦、啱嘅做法啊，我自己嘅心得啊，分享俾你大家，分享呢俾啲糖友啦。咁等你哋咧，即係有一啲即係一個 guideline 叫咩概念啦。咁咧即係起碼即係我原來我前面有個人咁樣食，佢原來會咁樣會出現啲咁嘅問題嘅喎。哇！原來咧佢成日唔瞓覺又會咁喎，成日坐得飛機多又會咁嘅喎。哇！原來旅行得多都唔係一件好事喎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有啲人係唔理解。我想分享多啲，亦都希望咧，即係有機會，如果可以多啲糖友去分享，令到好多咧啲人咧睇到我哋嘅分享之後咧，佢做一個啱嘅正確啦，同埋改善。咁跟住亦都希望有一個平台，即係我希望未來咧有個平台啦，可以咧更加分享到多嘅糖尿病，因為全世界都唔少認識糖尿病人，我覺得嗰啲人都係叻人嚟嘅。所以咧，即係唔好話因為一個糖尿病一路蔓延，令到咧身體真係差唔多爛晒，先至執翻自己。但係執翻自己仲要方法，係咪先？仲要好多時間，仲要好多財產，仲好多錢先至可以做到。即係假設眼有事，打支針都幾千蚊啦，係咪啊，新李哥？係咁所以咧，私家醫生1萬幾蚊一支針。咪咯，一支好似唔得添喎。仲打好多支。要打好多支。洗腎又要錢啦，咁好多嘢都要錢。好多嘢都係要錢嘅。好貴，去到併發症咧，你嘅成本會好高嘅。係啊。糖尿病人要互相幫忙啦，有機會即係一個大平台，大家去分享好同唔好嘅分享啦。咁嗱，其實好多 YouTuber 咧都拍得好好嘅，好似法國有個女士啦，佢我都差唔多有100萬嘅 fans，咁咧即係佢講嘅教人點飲食啦，點配套都係好嘅。呢個法國女士都係好嘅。咁香港好多 YouTuber 都拍得好好嘅。咁我通常咧我都會睇晒嘅。點解咧？我哋需要知道呢啲嘅知識。咁通常咧我唔會慢慢聽嘅，我1.5或者2.0咁聽嘅，快速聽，因為冇咁多時間再聽咁多啊。但係我又想聽晒喎。係咪？我覺得每一個糖尿病人都要吸收呢啲嘅知識，有啲對自己好有幫助嘅，有啲冇幫助你咪唔好聽咯。我覺得大部分都有幫助嘅。有幫助，係啊！即係其實聽多啲對自己咧係好好嘅。因為你雖然可能嗰一刻未用到，譬如我而家好肚餓咁樣，咁應該食咩先咧？咁樣應該點樣咧？食得好滯嘅應該點處理咧？又唔想去食咁多藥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啲係知識咯。咁自己知道咗、了解多咗，同埋知道自己嘅身體嘅需要。好似我自己飲唔到奶嘅，飲奶有問題嘅，咁咪避免咯。咁原來我每次飲奶都會令我升嘅，咁所以我就唔會飲啦。係啦，避免啦。同埋中西合璧就相當緊要啦。即係我哋由第一段片開始講，就中西合璧，西醫嘅監管啊，同埋西醫嗰個傳統嘅做法咧係好緊要嘅。將個基礎唔好，即係盡量唔好惡化先啦。咁跟住每一個糖尿病人用自己嘅知識智慧咧，去學習多啲嘢，點樣去改善。咁其實坊間有好多嘢嘅，我哋遲後會再同大家分享。有啲係成功嘅案例嘅，實在案例。而呢啲案例咧唔係講嘅，係驗血出到嚟嘅報告。而驗血報告咧有晒喺醫管局，即係邊間醫院驗血報告，跟住喺邊間醫療診所驗血報告，一路咁去排列出嚟俾大家睇。同埋有好多人咧，呢啲嘅改善咧，全部用有驗血報告嘅分享，咁變咗係一個真實成功嘅做法，唔係話齋講。冇錯，係啊。咁好，咁我就即係希望咧有好快脆啦，可以有更多即係糖友去分享啦，係啦，亦都希望有機會有呢個平台啦。咁即係呢個係幫到好多人，幫到個世界咯。OK，好。